歡迎大家嚟到鎖包靚冇 B，今日咧有個環節咧係特別啲嘅，係會有朋友嚟 call in 嘅。咁介紹呢個嘉賓之前咧，我哋兩個會先去簡單講解今日嘅事件啦。其實大家睇到標題都知道㗎啦，咁但係都略講少少啦。咁事件發生喺內地啦，咁主角咧就係一隻照顧緊嘅幼犬嘅流浪媽媽咧，旺旺啊，咁啊同幾隻 BB 狗啦，咁涉事咧就係4位小學6年級嘅，全部都係未滿14歲嘅男生啦。咁被指咧喺街頭咧就有一個殘酷嘅虐待啊，去殺埋旺旺一家嘅。咁網上睇到片段去講啦，喺4個男童咧喺一個荒地咧，用一支長棍反覆去毆打旺旺同埋佢哋嘅 BB 啦。咁之後就亦都懷疑咧，佢係用汽油去淋上去旺旺身上，仲要點火去燒佢哋。都知道旺旺咧，甚至最少有3隻 BB 係死亡嘅。全程係有人咧用手機去拍低到並且擺上網度啦。呢啲片咧其實喺內地平台甚至海外嘅 social media 咧都已經係瘋傳啦，其實引起大家好憤怒啦同埋不安嘅。咁啊唔少人咧都認為呢件事其實係活生生去虐殺咯。都引起唔同各界反映出嚟嘅問題啦。咁我會見到啦，即係 social media 啦，無論係內地、台灣甚至香港嘅網民啦，都會有人去轉發，睇到段片，甚至係會個個都會想會聲援旺旺，去發出呢個抵制嘅行動啦。咁令到呢樣嘢咧，唔淨止係發喺內地係好多人關注，即係呢樣嘢係變咗係國際都會關注嘅議題啊。咁而喺香港啦，講翻我哋喺香港討論嗰個位咧，就係大家都會有新聞去報導呢樣嘢啦，大家都會覺得係好心痛啊，係咪係好嬲嘅？因為呢件事，咁我就會睇呢件事，大家都會見到就係反映出社會對於生命教育同埋同理心嘅教育，就會見到係有嚴重嘅不。咁所以我哋就想藉住呢個呢單案啊，呢件事咧，去大家去一齊討論下啦。咦，咁其實都差唔多啦。我諗嗰個嘉賓咧都打電話嚟啦，我哋咧等一陣先。好，接通啦，而家。喂，你好。Hello。喂，你好啊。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啊。好，你介紹下自己先咯。就係。我係陳師傅啊。好，你好，陳師傅。你好，陳師傅。你好啊，你好啊。咁我哋就傾緊而家最近呢件事情，就係阿旺旺事件啦。我諗你都有留意啊嘛。你應該都有留意啦，係嘛？有啦，絕對有啦。係人都知啦嘛，呢排成日都講緊啦。真啊。係咯，睇完其實都真係有啲心噏啊，真係。你自己本身有冇養動物啊？我自己冇嘅，我家姐有隻貓咯。係咁，所以我都會覺得呢件事係即係視貓貓都為屋企一份子嘅話，佢同人類都冇乜分別，都係生命咯。咁你咁樣虐殺佢哋係咁樣係好唔啱嘅，始終都係生命應該平等嘅，我自己覺得就眾生皆平等啊嘛。最近呢個新聞有冇去到講佢點樣去判佢哋呢啲小朋友嗰個決定啊？嗱，根據當地政府去講啦，就係因為呢4位青少年咧都係未滿14歲嘅，咁就係唔可以用一般嘅刑法去起訴啦。咁就只能係由監護人咧去加管去管教，同埋政府嘅部門去介入去教導輔導啦。咁呢樣嘢咪就係會令到好多人覺得你做咗呢啲行為出嚟，但係好似得唔到一個相對應嘅懲罰啊。即係唔使坐監啊，係嘛？唔使坐監啊，就係唔使坐監。哦，唔使坐監又好似唔得喎。係咯，真係令人憤怒。點算呢？係喎，呢壇嘢係過分咗得滯喎。好過分啦！因為我個人認為佢哋如果可以咁樣咁有組織地去做呢啲嘢咧，係好容易之後會衍生嗰啲殺人啊嗰啲嘢嘅。
嗰啲問題會好易出現，即係戲都有得睇啊嘛！呢啲即係好多時都係咁噶嘛，或者係嗰啲殺人犯咧，即係睇咩啊？我係睇呢個有個網上平台，有個好多影集嗰個咧，跟住有啲 documentary 噶嘛，有啲紀錄片噶嘛，佢啲殺人嗰啲咧，殺手紀錄片啊，變態殺手嗰啲連環殺手啊，全部咧好多時都係細個咧，好中意虐殺動物㗎，所以係有跡可尋㗎呢啲嘢係。呢啲人係應該要。個人認為應該韞住佢去教佢嘅，都好難去就咁樣，好似上興趣班咁樣去教佢。但係都好難，因為又要根據翻每個地方係啦，又要好多程序啊，又要根據法例啊。咁佢哋未滿14歲，咁又應該點樣係為佢哋自己所犯下嘅錯負責翻呢？咁如果撇除法例咧，你哋會點睇咧？我哋唔討論法例。如果係呢個世界係冇法例嘅話，唔係即係正常嚟講，應該每個地方有自己嘅法例嘅。即係14歲呢個係咁講啫。即係而家英國都話16歲唔俾用 social media 啦。咁所以每個地方係可以有自己規矩嘅，我覺得。咁如果咁樣撇除即係冇規矩啦，你哋覺得點咧？我想聽兩個講下。其實我覺得係引自於家教問題嗱，譬如我哋先唔好講撇除下離開下，唔好講呢件事件先。就算喺公眾場所啦，見到小朋友整親到人哋或者總之影響到別人嘅，咁人哋可能第一刻都會好有意無意都會講哇，你冇家教，即係嗱，我哋講啲好簡單嘅事情啫喎。咁所以呢個懲罰咧，我覺得係有少少。楞到去，究竟係原生家庭啊？你屋企嘅教育係點樣出嚟啦？嗱，所以咪話啲人話身教好重要，因為小朋友學壞嘢係好快㗎喎，即係咧咩粗口啊，或者做啲乜嘢嘅時候咧，學壞嘢好快。咁但係你試諗下，如果一個小朋友佢話14歲啊嘛，咁14歲以下嘅，可能由細到大都見到個家姐或者哥哥，或者見到屋企嘅成長環境都係好乖啊，或者係唔會做啲咁奇怪嘅嘢，或者變態嘅嘢。咁或者可能佢屋企唔係對佢呼呼喝喝，又或者唔係成日打打鬧鬧嘅。咁我諗唔會有呢種情況出現，係啦。咁所以係如果你話，即係諗翻其實嗰個責任會喺邊度多啲咧？其實我會諗係屋企即係佢哋嘅父母或者係教育責任上面都要負翻少少咯，係啦。但係嗱，我就如果針對翻呢，即係罰埋啲父母係咪啊？連坐法我哋玩連坐法，我覺得係父母方面我覺得佢哋係有責任咯，即係起碼。你話教育方面係要有翻要加強翻呢方面嘅關於你點樣去對動物啊？正如你啱啱所講話，好似動物你都係有生命嘅，人係有生命嘅，咁點解你唔可以將對人嗰個心態放翻喺對動物？喂，你就算係一隻螞蟻都係有生命㗎啦，係咪先？咁咁如果我自己就係喂睇翻段片啦，我相信。大家有睇過段片嗱，太血腥我就唔會喺 YouTube 度公佈翻出嚟嘅。但係段片你會見到大家，喂你要見到嗰係啦，你會見到嗰4個男仔係有目的性嘅喎，佢係企圖性嘅喎。咁我自己你話要點樣去懲罰佢哋啊嘛？我覺得係喂香港都有男童院啦，咁係咪應該係將佢哋混入去？然之後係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教翻佢哋一個正確嘅觀念咧，都我覺得呢個係咪會唔會係一個好啲嘅做法咧？而唔係話我乜嘢懲罰都冇，然之後相反就係我就係會教翻啲家長去點樣去教翻個小朋友，但係小朋友未必會親身經歷過呢啲經歷，佢哋未必係會明白我做完呢啲嘢個後果原來。嗰個後果係咁大喎，佢哋唔知啊！我覺得係要俾佢哋親身經歷過，先至知道唔係話你14歲你咁樣對啲動物就可以。喂，咁如果我咁樣講，我14歲我殺咗人，我係咪都可以唔需要負責啊？唔係噶嘛。
即係你無論你幾多歲去殺人，我相信都要去承受翻屬於你殺人嘅罪名咯。嗯，啱啊！咁你點睇啊，陳師傅？咦，頭先我聽阿細佬講嗰個咧，佢話嗰個叫做南紅丸，即係唔係嗰個生命究竟人啊同動物係咪平等呢樣嘢？你覺得我哋自己嘅教育係夠唔夠啊？係啦，嗯，就算係會講，啲老師可能都會講，但係唔會話好加強呢一方面嘅教育。但係你話我喺邊度聽翻嚟，我就自己係可能自己出於係一出世就係信佛啦，咁亦都有身邊嘅我屋企人啊，或者係身邊嘅朋友啊，係會同我講翻呢樣嘢。喂，就係講翻喂，你生命呢樣嘢唔係淨係人咁簡單咯。你對住動物啊，你都要有愛心咯。正如好似你都有養貓啦。咁你養貓，你會唔會咁樣去喝佢啊，或者成啊？你唔會噶嘛，係咪先？係啊，真係係喎。咦，咁其實好似嗰個我哋個城市都好似，即係點樣講好啊？好似我哋會唔會將動物睇為係同人類嗰個生命都係咁一等嘅時候，其實係好似同個文明程度有關係。會根據個城市嘅文明程度而去，好似 default 咗、預設咗我哋係識得呢樣嘢，即係唔係好使教咁，好似你哋覺得係咪咧？好似細個已經知道啊，我哋係同動物應該共存啊，應該相處。我頭先自己咁樣諗，我突然間覺得，即係會唔會呢件事係好似譬如大陸佢而家發生咗呢件事嘅時候，佢會唔會就係關佢嗰個當地嗰個地區？即係你哋覺唔覺咧？係咪關個當地個地區個文明程度事咧？文明程度我自己。即係其實可能佢可能其實佢嘅發展程度係同佢啲人識唔識得將動物睇為一體係好似幾有關係。我嗱呢個我覺得都關事嘅，呢個我覺得關事嘅。喂，假設有啲地方我唔講邊度啦，我就係講發展中或者係一啲落後啲嘅國家咁樣講啦。咁可能有啲人即係連書都冇得讀嘅喎。咁你既然你連書都冇得讀，咁即係你連一啲同理心啊，或者係呢一方面愛護動物嘅教育，你都接受唔到，咁你點會明白到我要視動物如人都係有，即係要大家係一體呢樣嘢咧，即係佢哋未必會有呢個 concept，所以先至會有呢啲行為啊嘛。同埋有少少嗰啲叫階級觀念，階級即係佢哋可能由細到大。或者其實唔好話內地啦，其實香港都有㗎。你咁資本主義嘅社會啦，咁你都會有好多階級觀念嘅，即係不論任何行業其實都有嘅。只不過可能佢唔會認咯，佢唔會講出嚟咯。咁但係其實 apply 翻呢件事情嘅時候，佢就可能根本佢就唔係當，佢覺得呢樣嘢好低等，即係可能佢會覺得即係動物呢樣嘢或者昆蟲，即係所有呢啲都會覺得係根本就係唔需要咁認真對待，唔需要用同理心或者呢件事情，咁佢咪會覺得做完呢樣嘢好似冇後果咁樣。我覺得你呢個講得好，我覺得你嗰個講得好啱，係因為始終你會留意到有啲人咧個心態就係會覺得我哋喺呢個世界上，我哋就係高人一等啦，我哋人類就係最有智慧嘅生物啦。但係 sorry 唔係嘅，所以先唔好講話動物先啦，好簡單啫嘛。做咩職業？咩醫生、律師啊？好啲人咧，我諗阿陳師傅應該聽過呢句就係白鴿眼。佢呢個 terms 就係你聽過未啊？你試下講下。OK， 可能係大家年紀唔同。係啊，咁白鴿眼嘅意思咧，我曾經同過阿 Lucy 講過嘅，就係咧我自己本身都唔中意呢類型嘅人。一行埋去咧，你已經 feel 到個磁場咧，係佢問人嘢啊，傾偈啊。第一句頭兩句問題，你已經大概估到佢係點樣噶啦。第一句就會問你叫咩名啦，係嘛？第二句就一定會問你做咩職業㗎？喂，講真，識朋友係咪要下下即刻用呢樣嘢去
去 label 人哋先。咁咧好啦，到問完之後咧，點解我可以更加 firm 佢係呢類型嘅人咧？佢就會可能識完一輪即係可能咁啱識晒啦咁樣啦，用呢個方式。係啊。跟住佢介紹我哋可能唔同嘅朋友嘅時候，哦呢個咧就做醫生嘅，呢個咧就做護士嘅，呢個就即係你咁樣去傾偈，然後啲眼咧即係打量到你不得了，即係呢類就係叫做白鴿眼，係令人好唔舒服嘅。咁所以就係正反映出就係我哋帶翻我哋講嘅階級觀念非常之重，但係人咧就係咁醜惡㗎啦，係唔會承認佢哋只有呢一面，但係做緊嘅事情或者佢哋嘅行為言語就係有呢種感覺，係令人一啲都唔舒服，甚至就好似可能係我哋而家講緊呢件事件啦，因為你即係覺得佢 nothing 啊嘛，係啦咁樣咯。咁所以睇嚟人類嘅法律係時候保障買動物喎，我覺得要搞佢喎，真係要㗎，要保障買動物㗎咯喎，開始。要開始真係保障買，我覺得真係需要，真係需要。可惜我哋三位都唔係專業嘅法律方面呢啲，所以我哋都唔能夠去評論咁多啦，係啦。所以要考翻個牌先，考翻個牌我就有資格去話佢啦。考個牌啊？考咩牌啊？寫翻條法例啊！不得了啊！呢個嘢不得了。你引育緊啲潛在嘅殺人犯唔係咁好嘅。即係頭先我喺 Overall 大家講嘅就係佢哋係一啲冇乜道德感嘅一啲小朋友咯，佢冇學識咩叫道德感咯，即係你會同埋慈悲心咯，即係你都會識得對住動物你唔會殺佢，呢啲學校都會有教嘅，我相信。即係正常學校一定會或者細個嘅時候你都會知道，即係有生命嘅嘢屋企人都會講㗎，係啊，你都唔會想咁樣咁殘忍咁樣殺佢，唔好踩啊！係啦，就係呢啲啦，就係呢啲啊！細個都會聽到呢啲噶嘛，咁由呢啲開始教起噶嘛，咁所以就係咯，就啲冇道德嘅小朋友，將來就會變咗啲冇道德嘅大人咯，可能道德位係啊，道德位啊，道德位啊！喂，今次呢件事咧，最令人不安嘅地方就係佢唔淨止係殘忍啦，而係呢件事都提醒咗我哋咧，喂，做一個小朋友啊，已經係可以咁樣對待生命。喂，咁如果家庭、學校、社會都係冇及時去介入，咁呢個問題係唔會消失噶嘛？咁反而係會慢慢變成一個更加大嘅暴力。咁所以我都想咁多位觀眾啦，咁如果大家聽到呢件事，咁會唔會又係會俾到一個更加好嘅 ideas，或者係講下你哋嘅感受啊？唔希望再係有呢啲案件嘅發生啦，當然係咯，講翻啲開心嘢啦，係啦，唔同嘅話題啦，係啊，咁就去到咁多先啦，係啦，記得咧 like 啦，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多啲人去關注呢啲事情，唔係淨係覺得唔關你事嘅嘢，你先至走嚟覺得唔使睇啦，係咪先？唔係咯，係到你見到呢啲事情嘅時候，你點樣？唔係淨係攞住手機，哇！有人喺度做緊呢啲樣嘢，你係咪可以出聲或者係行去或者阻止甚至報警啦咁樣，而唔係淨係齋喺度睇花食花生，係咪先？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做多一步嘅，係啦。咁我可以 share 呢條片啦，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拜拜。